點寫啊？點寫啊？嚇！揾人最難啦。喂，搞掂未啊？酒店點你睇下？睇下。說時遲那時快，一名中國籍女子破窗而出，我孖237飛身撲入，撞個人仰馬翻啊！幾好啊有啊，唔錯唔錯。你早啲幫我打字啊，就唔使我咁辛苦啦。咁又唔係喎，我而家幫你打辭職信咋，你唔轉行寫武俠小說就嘥咗你啊，係嘛？衰仔啊，咪玩我啦！你唔覺得條女有古怪咩？喂，有幾奇怪喎有？你坐喺度2個幾鐘頭啦，check 唔到女咩身世嘅吓？check 咗啦，條女住喺東平洲，有個阿婆78歲，係人都叫做三婆嘅。又做乜嘢啊？打電話叫出嚟認屍兼落口供咯。唉，喂，你而家係咪真係好攰啫吓？仲有個腦都嫌辛苦嘅。喂，唔好下窒住晒得唔得啊？唉，個阿婆70幾歲人噶啦，你佢喺東平洲度出到嚟啊，都要唞幾日先至講得嘢啦，係咪啊？我唔係同你10幾年老友啊，我實同你反面啊！我話俾你聽。喂，一世人2把打咪唔玩得先。喂，你頭有失喎，聽講。你嗰度有失啊！你今日玩緊我咯，唔玩得。玩啦，打電話啦，打電話東平洲叫到伙計攞料，然後寫埋表出嚟俾你。唔該。阿叔啊，阿叔啊，間中出香港行下，個人都精神啲啦嗬。不如等陣間我哋順便去 Sogo 行下，同你買衫啊！唔使借啲意啦，我哋替三婆認屍，然後去總部，邊度都唔使去啦。阿叔啊，你應承過我啲咩啊？記得啦，去街要阿叔應承，睇戲要同阿叔一齊，唔可以同男仔傾偈，除非見到阿叔，除非同阿叔一齊。